細路仔小朋友最怕係咩咧？最怕父母嗌交，最開心父母攬攬錫錫。即係我細個都係㗎，見到爹哋媽咪攬啊錫啊欣我好開心啊，因為嗰個關係穩定啊嘛。一嗌交你會好驚，甚至而家嘅小朋友會更驚，因為阿小明又離咗婚啦，爹哋媽咪。阿小英爹哋媽咪又離咗婚啦，我爹哋媽咪冇離婚，一嗌交下個啦，嚟緊啦，會唔會係我咧？細路仔好驚嘅，同埋咧，小朋友好驚係咩咧？爹哋媽咪離婚，或者爹哋媽咪有啲說話係講得唔清楚，會賴咗個細路。你讀書唔叻，搞到爹哋媽咪離婚，有啲係咁講噶。而家呢個其實佢需要真係去驗一驗自己個腦噶啦。喂，好多人係咁啊！有套電影嘅《少年日記》啦，即係嗰度係好好啫，喺度鬧就係因為我第一同你哋離婚都係因為你啊，因為你讀書讀得唔好啊，要我哋嗌交啊，哇，幾大壓力啊！喂，跳樓死啦，係啊，即係呢啲去到嗰度就冇得挽救，亦都係唔好話魔鬼贏啦，中咗魔鬼圈套咯。其實我諗父母嗌交會又好，或者用頭先嗰啲言語去侮辱啲小朋友啊，去鬧佢都好咧，俾個小朋友其實諗樣嘢就係我喺度只係阻頂，同埋係害人。一旦有呢個概念咧，佢哋就覺得佢哋喺度冇意義噶啦，佢哋就會做一啲好唔應該發生嘅事情咯。